啟示錄第18章第22節，彈琴作樂吹笛吹號的聲音在你中間決不能再聽見，各行手藝人在你中間決不能再遇見，推磨嘅聲音在你中間決不能再聽見，燈光在你中間決不能再照耀，新郎和新婦嘅聲音在你中間決不能再聽見。你嘅客商原是地上嘅尊貴人，萬國也被你嘅邪術迷惑了。先知和聖徒並地上一切被殺之人嘅血都在這城裏看見了。神係擺呢啲人喺呢個崗位，記住有陣時嗰個人就成為你嘅靈修啊！每日跌緊幾多金箱出嚟，你去服侍所有嗰啲呢，哇，對你好言相向啊！你付出少少俾佢哋，多謝前多謝後啊！你對佢哋付出，你估你會得好多獎賞啊？你好多時你所得嘅讚揚啊，你所得嘅人哋嘅多謝啊，你一早已經係攞翻晒你自己付出嘅嗰幾個鐘。我係講緊嗰啲呢，你係日以繼夜去付出嗰啲呢，嗰啲永遠都係好似冇辦法滿足嘅呢啲黑洞啊，呢一啲咁樣嘅領袖啊，呢啲身邊嘅全職啊，或者身邊呢一啲嘅家族負責人啊，或者身邊呢一啲嘅所謂教會當中嘅對一啊，明唔明啊？有啊，就係我哋過去喺尤其是我哋講2012信息之前，都唔知幾多呢啲咁嘅人喺我哋教會冇晒啦，所以變咗其中一紮。以前係幫手搞音響嘅，佢嗰個禮拜走啊，阿 V 領袖啊嚇，直情同我講，哇，通晒經脈啊！因為點解？因為喺教音響當中咧，有幾個咧，哇，嗰種眼高於頂啊，又唔肯變通啊，你叫佢做嘢，佢覺得你使咗佢啊，嗰啲人喺度，直情係根本都做唔到嘢，直情啊，即係無論溝通啊，成啊，又你急啲咧，佢又會覺得你得罪佢喎，咁樣嘅喎，我明啊，做音響啫，你唔使咁大脾啊，係咪？但係就係有咁嘅人喺度咯，就翻咗好多年噶啦已經。咁但係問題咧，一人事嘅時候帶隊，帶埋佢走。咁啊 V 領就即刻同我，哇！直情佢哋走咗仲易做嘢，直情係其實冇咗呢啲人，所謂叫做幫手咧，越幫越忙嘅人咧仲好。通晒經脈啊，成個音響部，你知唔知道係有咁嘅人噶？但係當然，其實我哋如果見到呢啲人咁樣累低咧，或者離開，我哋應該開心吓，唔好話佢走咗係因為咩理由啦，係我哋都要自己跌倒咧咁啊。咁你會睇到嗰啲人咧就係心不堅固，就係有呢個問題。但係問題佢走咗，你都唔好太開心，因為咧你少咗一個咧你靈修嘅機會。所以你或者會奇怪點解好有趣喎？尤其是好出名喺歷史上面嘅時候，我睇翻好多呢啲嘅見證啦。點解 John Wesley 會娶個老婆？神就讓佢娶咗一個咁差嘅老婆咧？因為 John Wesley 本來應該係娶一個咧係好好嘅太太嘅，但係後尾咧轉接咧娶咗一個癲癲地嘅太太嘅嚇，即係會喺聚會當中搗亂啦，會常常打佢啦，公開嘅地方直情會咧突然間彈起身去講講下道嘅時候咧會鬧啊，話呢個人講嘢全係假嘅，呢全部啲係君子嚟嘅呢個。咁我個太太係咁喺聚會當中，即係嗰陣時我睇嘅時候咧去禱告咯，我求問神究竟係點解咧？因為原來咧喺嗰陣時嗰個時代咧，根本佢哋成功得太快啊！神要喺佢哋身邊留低一個靈修嘅機會。John Wesley 佢自己最大嘅靈修就係佢自己呢一個咧係精神失常嘅太太，你知唔知道啊？所以我想你知道喺你人生當中咧，嗱，你諗下，淨我講呢一點啊，幾多人一生都會錯失咗。我講嘅係一生啊！你而家聽我只係我輕巧咁分享，但係一開始教會我就已經知呢啲嘢，而我所以變咗在我嚟講好開心噶吓，即係其實以前我記得喺對一啊展明啊對一傳威有陣時講起教會當中好多呢啲咁嘅人物，我都話。其實有呢個人咪就係先至好咯，就係因為有呢個人喺度，先至會導致呢個人成為嗰個人嘅靈修，而呢個人會導致另一個領袖永遠會留低，呢個人又會導致嗰個領袖能夠躍進。即係我會逐個別同佢分析翻，因為點解呢個咪就策略咯？當我喺策略當中，我會諗下，咦，如果呢個唔好人唔喺度會點樣呢？呢個唔好人唔喺度嘅話呢，其實原來佢會使到另一個領袖信仰唔好嘅，或者係覺得自己好有才華嘅，咁嘅。所以變咗我發現，按策略一睇就知啦。呢啲人喺度係其實係神真係擺喺度嘅，佢就成為呢一班人嘅靈修啦。如果唔係呢一班人成日得日華去帶住佢哋，佢淨係真係天之驕子咁，樣樣都順住佢意，你估真係好好啊？其實唔係咁好噶。但係當然我唔會做咗變咗人哋嘅靈修啦，係嘛？即係度度去苛刻人啊，
到度去鬧人啊，搶晒人哋嘅榮耀啊，唔會咯，我當然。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咁樣嘅話，咁我哋間教會咪好多時養咗啲嬌嬌仔咯，養咗啲二世祖咯。因為我發覺無論點傾啊，點講啊，好多時類似呢啲比較複雜或者係叫做要諗多4-5 step 嘅嘢咧，好多時好難教到自己啲對一嘅嚇。即係教完咧，佢哋真係憑信心相信啦。因為好多時佢哋真係唔知咧，我睇事會睇到咁遠噶嘛。咁所以咪教策略咧，教策略嘅時候，起碼我講嘅時候，佢哋明我講乜嘢啦。啊，直至到件事真係發生啦，佢哋就會明啦。但係而家我所講俾你聽咧，呢一種咧別人成為你嘅靈修，今日開始教會嘅時候，我已經識啦，已經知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就經歷到啦。即係話，你估我參加咁多教會，每一間教會呢啲嘅領袖或者嗰啲人係好噶？冇一間掂噶。即係如果俾，基本上我見過好多我哋教會當中咧90%嘅基督徒，我講緊90%啊，而家就以而家嚟講咁優質90%嘅基督徒。喺嗰啲教會當中咧，喺我哋教會當中90%嘅基督徒咧，你係一定唔懂得參與嗰間教會，你亦參與嗰間教會當中唔會喺裏邊攞到任何呢啲好處，因為你見到呢啲教會咧，你都唔知點搞好，領袖又差啦，弟兄姊妹又紛爭啦，有好多人事問題啦，個個係搞戀愛問題啦，即係嗰啲教會咧，簡直係即係對比石安當人垃圾一樣啦。但問題點我能夠可以 join 入去，然後並且係做得咁好，而並且同大家去分享嘅時候，講出幾多我喺裏邊學到嘅嘢呢？但係如果你當時就企喺我身邊，見我參加嗰間教會係點啊，令你腳軟啊，你知唔知啊？所以我都曾經都提過，我翻一間嘅 Hamilton 嘅華人宣道會，講緊有陣時同嗰啲叫做團長啊嗰啲走出嚟傾偈嘅時候，個團長係講緊點樣同即係真係想同青年組嗰班踢足球打交啊，已經喺度捉住藥酒嘅鼻哥。因為佢踢波踢到咧，直情係出手打人嘅，佢哋嗰啲，即係講到開片嘅講緊。但係嗰個係團長嚟喎，嗰陣時仲要係等佢生完咧打交之後咧，我仲要同佢傾關於種下嘢啊，我哋喺音樂方面去搞呢一個嘅今次嘅佈道會係點啊，並且我畫咗3幅嘅海報等佢哋批啊。我講緊係咁樣噶，我喺一啲咁嘅教會當中，去有我自己美麗嘅回憶。OK。哇！但係你能夠想象有一啲咁嘅人，你都石安都唔會有美麗嘅回憶嘅。你能夠想象有啲咁嘅人嘅，石安都嫌係唔夠好。OK， 有咁多神嘅同在都唔夠好啊，佢最好咁樣。咁你就明我講緊乜嘢？就係話我其實一路讓咧，全世界我去過呢啲嘅地方，我參與侍奉嘅地方，呢啲教會，佢成為我靈修咯。個牧師好，但係可能佢太太啲仔女唔好。OK，我照服侍佢哋咯。因為點解啊？因為咁個牧師就係我真係服侍嘅一個嘅目標，但係問題。佢其他嘅家人可能就係我乜嘢啊？係我靈修嘅對象咯，一樣啊！有啲人可能成間教會都唔值得你去服侍嘅，唔值嘅。但係問題就係話，我喺嗰度我為咗服侍神啫嘛，係咪？起碼我將我嗰啲好嘅嘢，去能夠用間接嘅方式去幫到呢啲人咯。我就係講緊呢樣嘢，就係我主動會揾呢一啲咧，我靈修嘅機會。啟示錄第18章第22節。彈琴作樂吹笛吹號的聲音在你中間決不能再聽見，各行手藝人在你中間決不能再遇見，譬如我聲音在你中間決不能再聽見，燈光在你中間決不能再照耀，新郎和新婦嘅聲音在你中間決不能再聽見。你嘅客商原是地上嘅尊貴人，萬國也被你嘅邪術迷惑了。先知和聖徒並地上一切被殺之人嘅血都在這城裏看見了。感謝永活救主施拯救，讓我沒失腳，自身方向，生命再沒嘆息，每天歌唱。願我衷心獻服，彈前奉上，將心獻情壇上，將一生擺上，將心思力量盡意傾上，決意為神傾真心真意，人生如樂章，彰顯我神形象，鬥志最堅強，不管有乏力疲累受傷，都成全上帝旨意，持守真理方向，將心獻上。